日的機場，而家等緊清行李。哇！終於登機啦！有壞消息，就係我哋班機咧又 delay 咗，咁咧就去咗14號嘅，朝早9點鐘咧，即係我哋要凌晨3點鐘就要起身，4點鐘去機場就準備排隊去 check in 啦。咁其實成件事咧係非常之急促啦，而家因為都 delay 咗2次，都有啲驚咁樣，但係我哋會順利到步嘅。而家機場冇人啦，即係淨係得翻啲真係出國嘅人。而家而家凌晨咧，而家係4點幾。我哋而家咧就去 J 嗰度講下我哋嗰個位啦。發現有啲重嘢難去，某日的機場，而家等緊清行李。佢都唔知喎，好多人呢度。超多，我點排喺第1行嗰條隊，跟住之後側邊其實係6點鐘先開始，但其實而家只不過係4點36分啦，朝早，仲有個半鐘，加油！而家入閘啦！都好少鋪頭開咗啫，咁重對對對，冇係清晒啲貨架，佢唔係冇開喎。請沿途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during the whole。雖然我唔明白點解要反射鏡頭，但係相信部機好熱實真。飛機啊！係飛機啊！啊！見到 BA 啦！哇！終於登機啦！哇！真係頭等啦，得唔得？得。我而家老老實實去返2區。好啦！好啦！哇！喺條走廊啊！耶！雜菜嘅
高啦33,996尺嘅高空上面嘅。同時間，我哋而家行駛緊嘅速度就係863 km/h 啦。香港時間亦都係下晝嘅5點半啦。跟住我哋抵達倫敦嘅時間估計係3點16分下晝。咁而家倫敦嘅氣温呢，就係17度啦，呢個攝氏嘅。可能佢追翻啲時間呢，已經頭先呢，佢係行緊900幾 km/h 嘅，而家佢行慢咗啦。可能我哋而家慢慢行仲好呢。佢哋去咗廁所，我就講一兩句啦。轉個頭咧，我哋又要轉機咧去曼城啦。但係我哋班機咧係5點幾，而家係4點幾，點解我哋真係要追機？坐12個鐘，你哋唔覺得係好耐啦？但係好攰啊，真咯。去到翻到屋企一定要瞓翻覺好。原來揀嘢係要。